有人問雙打嘅開波同接波嘅順序，好簡單，就係輪住嚟。首先，兩隊球員出去擲完公字，有一隊會開波先嘅。開波先嗰隊首先決定邊個開波，有兩個人噶嘛。假設係 A 開波先，咁佢成局都係佢開波啦。對面嗰隊接發球嘅隊伍都要決定邊一個人先接波，即係嗰個人會負責喺 deuce court 喺右邊嘅場區接波嘅。咁呢，對面嗰個開波就開晒一局，接波呢就右邊嗰個接完就到另一個接左邊場區嘅，咁啊梅花間竹。然之後完咗一局，到下一局就到另一個人用同一個邏輯去換人開波咯，即係下一局啦，第二局啦，咁就頭先接波嗰隊就可以決定邊個開波先，咁唔一定係頭先接波先嗰個開噶，假設唔係先算啦，頭先右邊場區接波嗰個，佢而家可以唔開呢局噶，咁啊喺左邊場區接波嗰個，佢開先係可以嘅。咁總之佢又開完呢局之後，下一局又到翻另一隊開，再下一局又到翻最後個開，咁四個人開晒之後，就跟住呢個順序繼續開落去，直至打完為止。聽唔聽得明？唯一少少複雜嘅就係右邊接波，接波先嗰個唔一定係做開波先嗰個㗎，可以咁樣。不過通常我哋都係接波先嗰個，又係佢開先，6-4到啦，都唔係好入面到嘅。其實就係咁，聽唔明話我知啦。如果你想你嘅正手打得狠，反手打得穩，咁你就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、like and share 啦。